我仲記得 canteen 外面嗰檔熱狗，就算天氣熱又好，凍又好，都有唔同風味。5月16號，一切同我估嘅一樣。當聽完我話祖兒會喺大學 canteen 溫書，阿恒好似睬都唔睬咁同我講：祖兒喺 canteen 溫書，佢溫緊啲咩啊？佢今晚7點好似有份考試，所以佢就 put 翻嚟溫書。咁佢點解要叫我哋去探佢啊？佢唔係考試咩？我覺得佢可能唔開心，同埋可能悶，不如我哋游完水就去佢度行下啦。我講完，阿恒好似聽唔到咁，作為佢嘅好朋友，都估唔到佢想點。呢日都唔知撞咗咩好運。泳池閂咗一日做大清洗，滿心諗住嚟游水嘅我，帶齊晒所有游水用品，拎住個大袋嘢，望住嗰張關閉嘅告示，個樣實係好戇居咯。冇問題，我哋去打籃球啦。阿恒永遠都係處理危機嘅高手，佢懶閒咁喺車尾箱攞個籃球出嚟。我係打波最屎兼最悶嗰個，打咗大約30分鐘，我已經成頭大汗，氣來氣濺，手軟腳軟。我飲咗啲水，坐埋一邊，真係悶到抽筋。不如而家就去揾祖兒啦。於是就同阿恒講：去揾祖兒咪仲悶？佢對眼淨係掛住望住個籃球，我講嘢佢都唔多理。算啦，就好似祖兒話齋，既然佢都唔想去，就唔好勉強佢啦。行出室內籃球場，個太陽已經用猛嘅熱力即刻蒸乾晒我啲汗，淨係留低塊面嘅污糟嘢。由嗰度行去飯堂條路都唔係話好遠，但係咁熱嘅天氣下，每一步路就好似喺沙漠度行咁。一入到飯堂，因為光線突然間變到好暗，對眼蒙查查一陣，好唔舒服。就喺呢個時候，聽到祖兒把聲：喂，阿峰，我喺呢度。把聲邊度嚟㗎？呢個時候，因為已經係下晝3點幾，飯堂裏面連一隻蚊都冇。睇下四周圍，我見到祖兒坐喺邊邊張台，於是我就行咗過去。你好啊，祖兒，出面熱到飛起㗎。今日祖兒俾我一種完全唔同嘅感覺，同上次 Parker Place 一樣，佢紮起咗條馬尾，但係帶俾我嘅唔係嗰種細路女嘅氣質，而係一種成熟嘅味道。聞到佢身上散發出嚟嘅香水，個嘴姐埋甜甜地向我笑，感覺好友善。係啊，你要飲水啊。你讀成點啊？信心唔係好大。一路講，一路就用手揭開咗幾頁寫到密麻麻嘅講義。考試得50條選擇題，我好驚會睇漏咗啲嘢。唔使驚，選擇題最正，唔識都可以撞。祖兒睇落好似好攰咁，眼肚仲掛住2個圓碌碌嘅眼袋。你係咪溫習咗好耐啊？係啊，我琴晚睇咗成晚書。真係辛苦晒你，我而家都唔可以唔佩服佢。第一次見面嗰陣，佢俾我嘅感覺係聰明，但唔係好勤力。我到而家先至真正睇到祖兒嘅另一面。讀書係咁㗎，實係辛苦㗎。考完試之後，我同阿恒陪你玩，好唔好？有啲似鼓勵細路仔咁樣講嘢，阿恒實會好嬲㗎。我又一次拖佢落水。好啊，有套戲我想睇好耐㗎啦。咁等我哋搵日得閒3個人一齊去睇啦。呢個時候我先記起仲未解釋點解阿恒今日唔嚟，於是我就講阿恒喺嗰邊籃球場打緊波，不如而家一齊去睇佢好唔好？我問祖兒，亦都唔想俾佢知阿恒其實知道佢喺度。我先至唔在乎添，我不如喺度溫書仲好。你要溫書，咁我都唔阻你啦，祖兒。今晚網上再傾啦。諗住講拜拜嗰陣，喂，阿峰，你未來幾日邊日得閒啊？聽日我有啲嘢要搞，後約咗班舊同學，我諗我要到禮拜日先得閒。禮拜日一齊出嚟玩好唔好？梗係好啦。我講完呢句就走咗，我都只係覺得禮拜日個約係講下咋，聽完就擺咗去腦入邊個角落度。5月18號，收到祖兒 send 過嚟嘅信息。你真係一啲誠意都冇。收到個 message，我真係一頭霧水。我諗爆頭都諗唔明，我到底有咩得罪咗呢位可愛嘅少女。於是我就問，你係咪 send 錯 message 啊？唔係啊，明明講好聽日出嚟玩，你呢2日連提都唔提下，一啲誠意都冇。我終於明啦，原來係咁一回事。我開頭仲以為佢都係講下咋，點知原來佢係認真噶。於是我話，我以為你一早約咗其他人，所以先冇提咋。我幫自己辯解咁講。我明明講好約咗你噶嘛。我都唔知阿恒聽日得唔得閒，不如我問下佢先啦。佢唔理你就唔理啊？唔係啊，我驚你悶親啊。咁聽日我同你一齊去行街買嘢啦，我好耐冇買嘢啦。我揸車係專線小巴，我驚唔識路。你驚乜嘢？我識路噶嘛。你係咪真係唔想叫阿恒啊？其實我係唔想煩到佢啦，你好想叫佢咩？講真，如果我哋2個單獨出街，我怕阿恒知道會笑我哋噶。琴日佢知我去揾你之後，已經笑咗我成日啦。我仲以為係咩添？你唔使理佢啦，佢成日都係咁冇嘢做就揾啲嘢嚟講噶，唔同佢講佢就唔知噶啦。聽日我揸車好定你揸車好啊？你真係一啲誠意都冇。之後我同祖兒互相交換咗大家嘅電話號碼，祖兒亦都好爽快咁俾咗佢個地址我。你聽日過嚟啦，聽日見。聽日做你1日男朋友同司機，你就想咁算罷啦。
唔好再咁啦，最多我以後對你好啲啦。好成點啊？當你係我好好嘅朋友，好唔好？好啊，你都係我嘅好朋友。好啊，由今日開始，98年5月18號，我哋係好朋友啦。第7節完，後生嗰陣完全 feel 唔到誠信同守時有幾重要，原來人大個咗先至明，真係做到嘅人其實好少。